係 Ivan。咁啊，今日想 share 一樣嘢咧，係關於SEO 上面咧。如果你個網站有一啲好或者唔好嘅 review 咧，對你個 SEO 有冇影響？咁其實咧，我之前拍過一條片咧，就係講呢啲我哋叫做好唔好嘅 comments 啊，或者係嗰個我哋叫情緒叫 sentiment 啦，即係話喺個內容層面上面咧，會唔會有啲好好或者唔好嘅嘢咧，會導致 Google 會中意將某一個網站嘅排名提升咧？因為我嗰陣時就係見到話好多啲唔好嘅嘢，唔知點解即係唱衰人哋嗰啲都會排得前，咁即係一啲 negative 嘅嘢會排上去。咁嗰陣時啲人問過或者做過好多嘅 research 咧，就發現其實都冇乜影響嘅個 ranking 嗰度。咁我今日又睇到有個幾得意嘅説法啦，咁又係阿 John Mueller 講嘅，即係講緊呢一個 Google webmaster 嗰個代言人咁滯啦。咁我見有人問啦，問完問題即係問阿 John Mueller 啦，就係話咁即係 negative 嘅 sentiment，即係講緊一啲唔好嘅 comments 啊，或者關於嗰個公司或者嗰個品牌一啲好負面嘅嘢嘅時候，咁究竟會唔會影響嗰個排名咧？因為之前好多人測試過，就係話其實冇影響噶嘛。咁但係好得意喎，咁啊 John Mueller 喺一個嘅呢個 YouTube video 嗰度咧，有因為佢哋成日都會做 live 嘅，嗰個 YouTube video 嗰度咧有解答到咧，就係話原來如果好大量嘅negative 嘅 review 咧，佢係話會傷害到嗰個嘅傷害到嗰個 ranking 喎。但係咧，即係 Google 要 pick up 呢一啲咁嘅 negative 嘅 comments 咧，係要一個好 strong 嘅 signal，即係唔係話有幾條友唱你嗰個生意話差啊，啲嘢唔好食啊，咁就個 Google 嘅排名會差。係講緊好多人，可能講緊數以百萬計，即係唔係百萬嚇，數以百計或者上千計。都係一面倒咁樣講嘅時候 ，Google 就會 pick up 到呢個 signal，就係話呢一間可能餐廳啲嘢真係好難食嘅原來。咁因為太多人咁講啊嘛，已經變咗一個 norm， 即係大家一個覺得係一個真實啦。咁 Google 就會將佢嗰個 ranking 咧排得低啲，因為普遍都會覺得佢呢個餐廳係唔好食。咁即係話內容嗰個 relevance 咧喺唔好食嚟講咧，就同呢間餐廳係對等咗。咁既然係一啲 negative 嘅嘢，或者個相關度，譬如啲人想揾餐廳，佢應該唔會咁無聊，想特登揾一間，即係特登揾一間唔好食嘅餐廳吧。咁既然佢要揾一間好食嘅餐廳，咁 Google 正常嗰個 action 就係俾一啲好嘅嘢你咯。咁如果一個咁大量 negative 嘅嘢出現嘅時候咧，咁佢就唔顯示你出嚟。咁所以呢一個就係同我哋一開頭講話嗰個 sentiment 情緒唔會影響係有啲分別嘅，但係即係講緊係好少機會會發生，因為講緊係咁一面倒，講緊數以百計上千計，全部都係一啲負面嘅 comments 先至有機會會導致呢件事發生咯。咁如果你都有唔同嘅睇法，你可以喺 comment 嗰度話我知啊。咁同埋我有個 fan page 同埋有個 YouTube channel 嘅，有興趣可以 subscribe 下。我哋下次見。